但係其實你 overall 係飲咗幾多杯？係咩？都唔止，我諗一杯零兩杯嘅。我哋有唔同啊嘛，又咩咩桑，好煩，得幾快喎！佢哋好煩，佢哋一見到，咦你好似正常翻咯喎，跟住又焗我書啦，焗我書之後，跟住又慢翻。你哋多得 strange 喺度嘅。啊啲片喺度，反正就係我係知道做緊乜嘅，但係我係控制唔到自己快啊，即係只可以慢慢嚟啊。控制。試過今次之後會唔會覺得其實我都幾超喎？係啊，開始可以飲。係咯，其實你可能會飲得。咁你兩個最終詩片之下係邊個係最飲得咧？我都冇詩片，冇詩片，冇詩片都係大家邊個酸嘅邊個飲。係啊。咁即係個 final 係邊一個比較飲得少少？不嬲都係佢飲得啲嘅。係咩？佢塊面唔會紅。近期好似你飲得啲喎。點解？點解？同埋點解近期？咩同埋點解？好多個問題。邊期係你最飲得？係啊，邊一期啊？點計啊？呢個期？你啦，總之係咁啦，係。唔係咁啊！我哋兩個本身都 OK，即係都溝酒都要飲好多先會真係有佢哋嘅效果出嚟嘅。咁所以就係咯，我哋覺得嗰晚反而係我哋兩個即係走嗰刻係可以做到即係大哥哥嘅感覺去湊佢哋落樓咁樣咯。咁平時唔係噶嘛，即係平時係可能 Jeremy 啊，就得走啦走啦。咁我哋而家就係得平時都唔使人湊我落樓嘅喎。你真係，你真係講得清楚先。你湊人落樓嘅。哦。但係平時我都湊大家落樓嘅。嗯。